Hello，大家好。今日我想分享一個海王島嘅故事，係啦。咁我就借海賊王嘅人物角色嚟演繹呢個故事啦。咁首先介紹啦，主角啦，路飛啦，係啦。然之後就有女帝啦，係啦，冇錯。然之後就有路飛嘅師傅啦，紅髮。OK， 紅髮係啦。然之後仲有三個同路飛一齊闖海王島嘅隊友啦。OK， 然之後仲有兩個角色嘅，嗰個就係路飛嘅親戚，係啦，路飛嘅親戚啦。仲有路飛嘅舊朋友或者舊同事啦。OK， 係啦。個人物設定就係咁多啦。咁而闖海王島呢個副本呢，首先呢，原本紅髮同女帝都係喺海王島度做嘢嘅，生活嘅，一直都係咁樣嘅。咁而佢嘅親戚同埋路飛嘅親戚同朋友呢，可以撇開先，暫時。係啦。好啦，咁然之後呢。咁而路飛同埋嗰三個戰友就一齊闖海王島啦，就闖咗2年嘅，係啦，冇錯，係啦。咁首先呢，咁路飛呢，就佢闖海王島嘅時候呢，就發現咗一樣嘢喎，好搞笑喎，係啦。咁其實路飛呢都冇乜點好特別對阿女帝呢。做出一啲好特別嘅行為啦，係冇嘅，係啦，跟住然之後呢，咁但係佢又發現阿女帝對佢嘅態度特別唔同喎，係啦，即係唔係當佢普通嘅一般男人、一般嘅男性咁對待咯，係啦，冇錯。咁而阿女帝對阿紅髮同埋佢同一齊闖副本嘅朋友同埋佢嘅親戚同埋佢嘅舊同事同埋朋友啲態度係一樣嘅噃，係啦，我可以 show 個公仔出嚟㗎，嗱係咁樣㗎，嗱係圍住佢嘅，冇錯，圍住阿女帝轉嘅，係啦，圍住女帝轉，而阿路飛咧就企喺出邊睇嘅啫。